而家出發去考試啦！春巴你緊唔緊張啊？都唔算嘅，冇乜信心，第一句已經賴咗嘢㗎啦，衰得好大鑊。我都預咗係要考多次嘅，應該唔合格嘅。你入到去考試先至叫贏。The email they just show me on the desk。係咪真係咁惡㗎？係咯，大粒啲嗰位職員咧就 She is rejected。可能會肥佬嘅。平時已經係講開英文啦聲好流利嗰啲，其實你呢條唔使片，唔使睇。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茶園春卷，我係春巴，我係春媽，我係阿春。好耐冇用呢個開場白同大家傾偈咯喎，咁究竟點解呢？因為我哋前嗰排咧好努力咁準備緊考試啊，咁準備緊啲咩呢？就係 Life in the UK 同埋 B1 嘅英文考試啊。咁年頭咧就有條片咧講到我哋今年4月咧就會係永居啦，可以申請，但係咧當時咧我哋依然係乜嘢試都未考，咁我哋咧就報咗咧係3月頭咧就考呢兩個試嘅，咁由於時間嘅緊迫關係咧，咁我哋就唯有將呢兩個試咧拍埋一齊考，好似考會考咁。星期4考完呢個 Life in the UK， 星期5即刻考英文，哇，幾咁精彩！冇錯啦，我覺得咧真係長痛不如短痛啦，即係一次過考咗唔使煩。萬一真係唔好彩肥咗腦咧，都係淨係專攻嗰科就得啦，唔使再嘥咁多時間啊嘛。冇錯啦，同埋咧去考試嗰個心情咧，只需要籌備一次就夠啦。咁本身咧諗住呢一條片咧，其實我冇諗住話拍咁詳盡嘅，純粹交代下我哋去咗考呢兩個試啦，跟住之後結果係點樣啦，咁就可能輕輕交代完咧就算㗎啦。咁因為咧上網咧已經係有千萬嘅影片啊 YouTube 啊，或者係一啲文章嘅 Facebook 分享咧，其實都已經有好多人已經分享過成個考試嘅流程啊、準備嘅嘢啊，你會遇到啲咩問題啊等等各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喺籌備方面咧，其實我覺得係冇需要再拍片分享㗎啦。我哋以為係都冇乜需要再分享，因為都好多人講咗啦。係啦，應該個個都知㗎啦，或者係已經有好多人朋友已經考咗㗎啦。但係好衰唔衰咧？竟然喺我考試嘅時候咧，就竟然俾我親眼見到上網發生嘅一啲個案啊，係一模一樣咁喺我發生你面前，係發生咗，都幾震撼同令到我都有啲嚇親嘅。係啦，所以我哋咧就會將我哋見到嘅嘢咧，就今次咧就分享俾大家知咯。今條片咧，我哋會即係講下我哋遇到嘅嘢啦，考試嘅籌備啦，究竟啲係咪真係話唔使溫書㗎啦？去傾下偈啦，係咪即係咁易啊？係啦，同埋最緊要大家最想知嘅係我哋成績考成點啊嘛，係咪？點解大家最想知我哋成績考成點咧？因為我已經不斷收到好多人問我考成點，考成點，幾多分啊？幾多分啊？得未啊？搞掂未啊？考咗未啊？考咗未啊？多謝各方嘅好友啊，好多觀眾咧都好關心我哋，咁我哋終於都搞掂晒啦。咁阿春今日呢個學生妹造型咧，都係襯翻我哋呢今日嘅主題嘅。係啊，開始之前咧，不如我哋睇下今集贊助商 SharpSharpVPN 先啦。相信大家日常生活越嚟越多用 AI 去幫你做嘢，好似我哋今次考英文咁，直頭當 AI 係私人老師，可以對住佢練下發音同埋執下啲文法。但係咧有好多 AI 工具同埋網站，例如 Solr2啦同埋 Gemini 等等，都會因為地區嘅限制喺香港或者其他地方係用唔到完整功能嘅。但係咧有咗 SharpSharpVPN 就可以輕鬆突破地區限制，無論係想用邊個工具或者服務都可以即刻搞掂。SharpSharpVPN 全球已經有超過4500個伺服器，覆蓋140幾個國家，你可以撳個掣就可以輕鬆突破地區嘅限制。登入銀行賬戶、上網買嘢或者去旅行想格下價、訂機票同埋酒店都一樣暢通無阻。另外 SharpSharpVPN 最近推出咗一個好實用嘅新功能，就係電郵詐騙檢測工具。佢會透過 AI 技術自動分析你收到嘅電郵，專對付假嘅 email、有病毒嘅鏈接，無論係冒充寄件人定係電郵內容俾人做過手腳，只要裝咗呢個程式，打開電郵再撳一下檢查，就即刻知道安唔安全，大大降低中招嘅風險。收電郵嘅時候自然放心好多啦。最抵玩嘅係一個賬戶可以用無限部裝置同時使用，真心超值。有興趣又未訂購 SharpSharpVPN 嘅朋友，可以 click 入呢條 link surfshark.com/chun 訂購，輸入埋我哋專屬優惠碼 CHUN 春，仲會有多額外4個月嘅使用期限。優惠嘅詳情同埋訂購嘅連結都會擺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同埋置頂留言入邊。有興趣朋友記得把握機會，唔好錯過，快啲行動啦！翻嚟啦，咁我哋開始分享下啦。咁我哋第一日咧就係
考 Life in the UK 啦。咁我哋就選擇咗喺利物浦嗰邊考。咁點解唔揀曼城咧？咁因為咧要考嘅時間咧都相當之點講咧倉促係咪咧？即係2月報得翻好少時間啦。咁我哋4月就要確保係所有嘢係做好晒、隔晒㗎啦嘛。咁所以我哋必須要喺3月頭啦，最好就完成好晒成件事。要就住呢一個嘅考試時間咧，咁我哋就唯有睇下邊度有期去考啦。咁曼城個期咧，其實我記得係好似要3月中啊，我記得係啦，要微後啲嘅，因為太多人喺曼城啦。咁所以我哋就揀咗比較遠少少去咗利物浦考。咁啊要揸成個鐘嘅。坦白講咧，我有少少後悔去咗利物浦考嘅。冇錯，因為車程都成個鐘啦，個人都已經好攰。嗱，點樣上網報名啊？呢啲我哋就喺呢條片唔會再特別講啦，因為太多人分享過啦。係啦，首先講下我哋當日究竟喺呢個利物浦嘅中心發生咩事。咁當日咧就係我上去考試先嘅，咁啊所有啲試都係我去考先嘅。係啊，我派你去刺探軍情先，去探路。係啦，之後有啲咩可以匯報俾我呢個本城上司。係啦，咁我呢個隨從咧就去咗考試先啦。其實我自己咧都係好懷着一個好輕鬆嘅心情上去嘅，即係我諗住好簡單啫。我哋喺事前咧其實已經有即係都做足準備去溫書啦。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我對於考試咧唔係話太大嘅緊張嘅。咁但係咧竟然係上到去我自己遇到嘅情況咧，就係我會覺得係你入到去考試先至叫贏。點解咁講咧？係啦，每一個中心咧都會有唔同嘅情況嘅。我哋遇見嘅嘢咧，同我上網見到大家分享嘅嘢咧，係有啲啲嘅唔同，有少少嘅出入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喺呢一度有少少提示俾大家。第一個 tips 係，你唔係聽邊個講嘢，唔係聽我講嘢，唔係聽邊個介紹，唔係聽邊個分享，係一定要聽當日係嗰個職員嘅指示去做任何嘅嘢。冇錯。話說咧，就係我哋上到去個 centre 啦。咁我上到去咧，因為我係用 share code，即係 e-visa 去申請個 Life in the UK 嘅 test。我哋咧喺早一晚已經準備好個 share code 啦。咁萬一佢問我攞咧，咁我就可以 show 俾佢睇啦。咁喺我電話入邊噶啦。咁一上到去個 centre 個 reception 就話識電話，除褸擺晒你啲袋入 locker。跟住我呆咗。嚇，識電話？我唔係用 share code 嘅咩？咁 share code 係個電話，咁點俾你睇？你點核對我身份？跟住我話咦，咁我識電話，個電話都擺埋落去，咁個 share code 識電話，擺個袋，除褸入 locker，重複一次，已經第二次問佢，態度已經開始係啦，第一次同佢講嘢嗰陣，佢仲話Can I help you 咁樣嘅，跟住但係咧第二次我再問佢，佢就已經係有少少係態度麻麻地啦。咁既然你話識電話咪識電話咯，擺晒落去咪擺晒落去咯，咁係啦，咁我就跟佢嘅指示咧，就將所有嘢擺晒落去。講緊嘅係我冇拎過任何 passport 啦，冇拎過 share code 啦，佢冇對過我身份啦，佢淨係 show 一 show 俾佢睇。我今日係嚟做 test 㗎，咁我有嗰個 email 啊嘛，佢話 show 俾佢睇，就睇咗嗰個 test 嗰個 email，冇對過我身份㗎，跟住就將我所有身份文件咧就已經擺晒落 locker，咁我就要坐埋一邊咧，就等入去做一啲嘅安全檢查啊、搜身啊等等嘅工作先至去考試啦。跟住喺我等緊嘅時候咧，其實我隔離嗰啲冚唪唥都應該係香港人嚟嘅，但唔係應該係全部都唔可以拎走嘅，應該係全部都係香港人嚟嘅，坐隔離排緊隊等入去考試嗰啲。咁啊隔離有個太太啦，太太隔離有太太個女啦，再個女隔離有第二位太太，都係香港人嚟嘅。我喺度嗰陣，佢又派咗張指示卡俾我啊，你要睇下嗰啲守則啦，咁冇嘢啊，坐喺度睇。我睇阿嫂都隔離嗰個第一個太太，點解佢揸住本 passport 嘅？點解佢揸住？唔係要擺 locker 嘅咩？係啊，點解佢有嘢揸住喺手嘅？咁奇怪 ，suppose 大家淨係揸住 locker 嗰條鎖匙嘅啫喎。跟住佢入咗去，因為佢係第一個嘅嗰位太太。第一位太太入咗去檢查嘅時候，突然間彈翻出嚟，情況突然間有啲緊張，因為有幾個職員啦，個 centre 有2位職員咧喺度好快速咁用英語喺度。點解佢會咁㗎？點解會咁㗎？點解佢會咁樣啦？嗰個太太又企喺度揸住本 passport 呆咗。佢問我同隔離嗰位太太：你聽唔聽得明佢哋講咩啊？跟住我心諗嚇。跟住咧，你哋諗緊究竟可唔可以答佢？因為其實咧就話考試嘅市場係唔可以傾偈嘅，唔可以對話噶嘛。係啦，even 係你入去未考試嘅之前嘅檢查之前，總之你入咗去 centre 咧就已經即係唔好同人講嘢啦。因為嗰個職員咧都已經即刻話：喂，你唔可以同人講嘢嘅喎。
即係用英文啦，叫嗰個太太，你唔可以問人嘢嘅喎，你唔可以同人講嘢嘅喎。跟住嗰個職員咧又同我哋講，你哋都唔可以同佢講嘢嘅喎。係啦，真係冇辦法。OK， 我聽翻嚟嘅一啲佢哋嘅對話咧，就相信應該係嗰位太太係用 e-visa 去報名，然後佢話咗俾人聽佢用 passport 去報名，然後佢又揸住本 passport，跟住嗰個職員咧就話你係用 e-visa， 你唔係用 passport 嘅喎，跟住嗰個人係一句英文都答唔到佢啦。唔好意思，如果係呢位朋友，我講咗你個個案出嚟，係因為我真係好想分享俾大家知，可能真係有其他朋友咧，我唔想去咁樣嘥錢法，咁所以我就將你嘅個案講咗出嚟。你係用 e-visa， 你唔係用 passport 嘅喎，點解你答唔到我呢個問題嘅？咁其實嗰位太太又係唔係好知佢講緊咩啦？跟住嗰個職員咧，真係開始好惡啦，我會覺得係。叫佢 show 翻個 email 俾佢睇，show 翻你嚟考試嗰個 email 俾佢睇。The email，你 just show me on the desk。係咪真係咁惡㗎？係咯。阿春都望住你，阿春。跟住嗰個人又係唔明佢講乜，佢再問多我哋一次，你哋明唔明佢講乜啊？我心諗嚇。但係呢個位，我覺得有啲奇怪，就係個職員明明都唔知嗰個考試嗰位太太唔明，點解佢會重複係咁用英文去問佢？佢 suppose 你明咯。佢唔用其他方法，譬如翻譯啦，喺度當係 Google Translate 去同佢講。佢覺得你應該喺個位，你點解會唔明啊？咁佢真係唔明，你同佢講幾多次佢都唔會明嘅喎。係啦，跟住我已經聽到後邊大粒啲嗰位職員咧就 She is rejected，即係佢已經被取消資格啦。跟住佢明唔明都好啦，叫佢執嘢走。佢今日係已經取消咗噶啦，叫佢再 rebook 啦。係咯，咁嚴嘅。係啊，跟住我心諗，其實你都冇 check 過我 e-visa 定 passport 啫，你都冇 check 過我個 share code 啦，究竟係唔係咁重要啊？我覺得好似有少少有啲似蝦緊嗰個女士咯，我自己嘅感覺。個態度好似都就咁聽，好惡劣下喎。係啊，我嗰一刻咧，我覺得自己好似坐喺個學校俾啲訓導主任前邊喺度鬧緊人，跟住我哋係等俾人鬧咁嗰啲咧，即係你一少少錯就會俾人鬧啦。跟住嗰個太太第二次開口問你哋明唔明佢講咩？跟住我哋又係唔敢出聲啦。跟住佢就已經係叫佢執嘢走，佢話你唔可以再同佢哋講嘢啊！你執嘢走咁樣啦。咁其實執嘢走嗰下咧，其實嗰個太太由始至終都其實應該唔係好明嘅。跟住仲有就係佢手揸住本 passport 啊嘛。嗰個人又好惡咁問佢，我咪叫你擺晒啲嘢入 locker 咯，點解你仲揸住本 passport 㗎？咁嗰個人又答唔到佢啦。由始至終我冇聽到嗰個太太講任何一句英文，亦都冇任何嘅回應。但係我諗其實點解佢會揸住本 passport 咧？我估計啊，可能係有人啦，可能佢屋企人啊教佢嗱，你一陣咧就俾佢睇，咁咧你呢個係你嘅證明嚟嘅，咁所以咧你咪揸住喺手咯。咁佢都未對你，因為佢真係冇對過我身份證嘅喎，佢冇對我任何嘢嘅喎。係啊。咁就叫我掉晒啲嘢 locker，咁我又覺得可能佢係咁，所以佢就揸住本 passport 啦。咁跟住咧，佢就總之佢就唔俾佢考噶啦。咁但係嗰個太太唔知做乜，咁但係咧就俾佢趕咗出去。然之後咧，簡直係網上嘅情節一樣，有位老公先生阿先生出現就上咗嚟個 centre。咁 suppose 咧個 centre 咧唔應該係一啲唔係考試嘅人上嚟嘅。估計應該個太太 call 佢老公上嚟。係啦，因為死啦！佢唔知唔俾我考啊，叫我走啊，係咪啊咁？跟住我聽到即係佢用電話喺度咁樣。跟住咧就叫咗個老公上嚟就喺度解釋，咁但係嗰個人其實都已經唔聽佢講任何嘅解釋，淨係不停叫佢你走啊，你唔係考試，你唔可以喺度，你快啲離開。你係只可以 rebook 呢個 test， 你唔可以今日再參加呢個 test 㗎啦，拜拜。跟住我同隔離個太太係咁啦，大家係咁。跟住就我哋嗰位太太都好好笑嘅，個太太唔講得嘢啊嘛，個太太就快啲睇下有冇身上有冇嘢啊，睇下先咁嚴嘅，咁樣抄下啲袋，跟住我係咯咁嚴嘅，係咯，真係有啲嚇親喎。係啊，即係嗰下我諗嗰位太太同我都係被嚇親啦。咁已經俾佢嚇一嚇之後咧，我就已經覺得開始好攰啊。係咯，咁呢個情況一入到去考試都未考，已經見到呢個咁嘅情況，咁咪即係仲緊張咯。係啊，連檢查都未檢啊，淨係坐喺度等咋嗰陣。黐線嘅。
係啦，咁要坐過山車，我覺得。咁坐喺出邊嗰個等候區咧，其實就等嗰啲 security check 啊咁樣啦。咁因為佢會 check 下你身上有冇任何嘅電子產品啊、物品啊、貓紙啊等等各樣嘢啦，又要你拎起啲手啊，又要掀起晒啲頭髮啊、耳仔後邊啊、腳啊、腳底啊、鞋啊、褲都要掀起埋佢俾佢睇，襪都要掀啊，反起佢出嚟俾佢睇入邊係冇嘢嘅。咁跟住咧，咁喺嗰個入到去呢個檢查呢個位咧，其實佢都係真係有問過一啲問題啦。咁都係同上網講嘅一樣啦，都係講下佢首先問你 date of birth 啊，你叫咩名啊？國籍啊？國籍係啦，國籍。跟住另外就問你係咪用 e-visa 喎？佢問我你係咪用 e-visa 啊？咁樣啦。呢樣嘢咧，其實我覺得係咁致命嘅話咧，其實大家可以留意翻你考試前有個 email 出翻俾你 confirm 你嚟考試咧，其實佢已經寫清楚咧，你報名嘅時候用嘅國籍係乜嘢，同埋你係用啲乜嘢嚟報名，其實喺嗰度有好清楚嘅。咁你記住你呢個答案咧，上到去答翻一模一樣嘅嘢咧，就包冇錯噶啦。過完晒成個檢查程序，就開始考試啦，就入去另一間房度考試咯。咁其實考試都比我想象中流嘅，因為我自己就諗住係即係同一批人喺同一個時間開始，其實原來唔係喎，純粹係入邊得3部電腦，跟住應該4部，我記得係。係咪4部啊？係咯，幾部電腦，咁有個人坐喺度，跟住你咪有位就坐低，跟住就對名咯，對名，對你生日期，對啱嘅就坐低考試。咁你考緊嘅時候咧，有啲人咧考完咧就會離開間房啦。咁相對地，有啲人咧未考嘅就會入嚟考啦。其實咧就都有啲騷擾咯，我覺得係有少少分心嘅會令到你。係啦，因為我自己幻想咧就係好嚴重嘅一個，既然你咁嚴重嘛，咁係咪應該大家start time 都係一樣，即係你 book 咗2點就係2點就正式全部一齊開始咁樣啦。原來唔係嘅，即係邊個入去咧就邊個考咯。係啦，邊個做完咪邊個走咯。咁根本就係唔係我幻想嗰種咁正式嘅考試咯。咁到你咧，你又到我咧，咁咪因為好彩你上去同我講完有啲咩要注意嘅嘢咧，咁到我上去嘅時候咧，我係好彩喎，上去嗰時係冇人啊，得一個女士喺度嘅。咁我對咗資料之後咧，佢就叫我擺 locker 啦，我唔使諗佢講咩啊，因為你同我講係肯定係擺 locker 嘅，我聽到話擺 locker，擺 locker 咯，跟住之後咧，擰住面已經叫喂春巴，你春巴咧喺邊啊？你嚟考試啊今日？呢個位就係我頭先話嗰個人俾人 reject， 跟住再喺度同我哋講嘢嗰度啊，就係正係嗰個位啦。就係嗰位，跟住咦，好似呢度唔講得嘢喎嚇，我唔講得住喎嚇，唔好意思啊。係啦，咁啊，因為嗰陣時真係唔講嘢，所以我就冇乜特別理你，唔好意思。唔係你話個職員已經喺度狠啤住你㗎啦，個職員已經掘住我啦，仲講你班香港人成日喺度講嘢。係啊，咁樣掘住我，所以我就盡量都嗰陣時唔講嘢啦，係啦。咁我好彩喎，你上嗰時係都幾多人㗎嘛？係啊，我上嗰時冇人，得我同另外一位女士，咁啊，total 2個喺度等嘅啫。我諗係晏咗啦，因為晏咗少少，跟住就好快，我諗坐咗10分鐘，跟住入去 security check 啦，跟住 check 完之後咧就開始可以入去間房度考試啦。咁考試都冇乜嘢嘅。當我做到第15題嘅時候咧，咦？點解嗰條題目第2個字係亂咗碼嘅？佢嗰個唔知咩字嚟喎，有4個字母組成嘅，跟住突然間變到好細隻嘅，好似人哋亂碼咁樣嘅咧，有冇見過啊？應該有見過啦，係啦。咁啊問題咧就係問啱定錯嘅啫，但係另嘅細細係第2個字睇唔到，嗰個係亂碼。咁嗰個字關唔關鍵㗎？好關鍵啊！即係佢 is 乜嘢？佢就係嗰個字啱唔啱咁？唔知佢寫乜，咁係有個職員坐喺度啊嘛，咁我咪入佢埋嚟同佢講：喂，呢個位係咪有啲問題啊？點解 show 唔到個字出嚟嘅？跟住個女就話：應該冇問題嘅喎，係咁嘅喎，你可以繼續考試。我覺得係其實佢都唔想理你。係啊，跟住我心唔係啩？咁啊是但啦，咁啊做住下一題先啦。啲題我估都係啱㗎啦，即係 true or false 我都揀 true。係啦，咁啊做下一題。咁好彩之後啲題目咧就冇事嘅，都 OK 嘅，我都識嘅。咁我再做完之後咧，做完24題，再重新再 check 多次，第15題都仲係咁樣嘅，都仲係 show 唔到個字出嚟嘅。咁啊算啦，我諗都9成9我都合格㗎啦。因為我全部都識嘅，total 24題，你可以答錯6題，啱18題，
你就可以合格啦。咁就係咯，咁就由佢咯。咁跟住就離開市場咯。咁開頭嘅正式考試咧，好似有唔知4題定6題俾你熱身下嘅。我唔知嗰啲計唔計㗎？佢好似話唔計嘅。咯，我都幾有信心嘅。雖然佢啲問題咧就會調轉嚟問。但係因為我都覺得自己都幾熟，所以都十拿九穩咯。我覺得。我而家考完就終於明白大家所講嘅啲題目係會同我哋溫習嘅試題係會有少許唔同嘅字眼啦，有少許嘅調動啦。咁所以如果單靠背答案嘅話咧，係真係有機會會出錯嘅。但係嗰18課嘅題目咧，只要你不停咁樣去做啦，因為我哋係之前做到自己已經係100% 啱嘅話咧，其實基本上佢轉唔轉嗰啲字眼咧，你都會識答嘅。係啦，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事前嘅準備啦。咁同埋究竟係咪真係話啊2日就可以溫完啦？又或者有啲人係要好長時間去準備咧？咁我覺得都係因人而異啦，同埋個個都唔同。係啦，個人嘅能力啦。我同你嘅溫書方法已經好唔同啦，係咪？你90成都係背噶嘛，係咪？其實我唔可以叫做背，我半理解又半背咯。咁跟住同埋不停咁聯上一啲嘢咯。咁我就會先做一次，錯咗啲題目咧，我就會可能有啲字唔明佢寫咩咧，有好複雜嘅英文嚟，咁啊翻譯變成中文，了解條問題係咩先再睇個答案係乜，再去諗一個方法去記咯。每一日做可能20零30題啦，咁啊慢慢如此類推咁加落去咯。大概係咪準備到都3、4個禮拜嘅都係。係，但係唔辛苦嘅，每日溫啲，做啲嘅，係咯，係最後嗰幾日就會做得密啲咯。係啦，之前咧係求其啊，得閒睇下咁樣咯。所以其實每個人都唔同，因為我哋知自己咧係有機會會唔得閒，所以我哋要提早啲去開始。係啦。咁如果其實唔係嘅，你預早可能你知自己係會得閒嘅有啲時間，咁你其實再縮短啲咯，縮短啲時間去溫都得嘅。冇錯啦。咁就個個都唔同啦。咁啊，最後我哋UK 就成績出咗啦，好快考完就係。基本上我覺得係撳完submit佢就已經係咯，一上翻車已經出咗啦。係啦，哇實得㗎喎！你睇咗 email 先啦，快啲啦！你仲心急過我嘅？快啲啦！等一陣啦，我睇埋最近嘅。你唔好睇有咩食住啦，我知你好肚餓。咁快有㗎啦咩？快啲啦！有，啱啱出嘅啫喎，咁快嘅？哦 ，pass 咗咯，係咯，呢度咯。實食冇黐牙啦，呢個係一題唔係好肯定啫，其他都99% 係啱嘅。我覺得好似送分咁樣咯，呢個都算簡單喎，呢個題目你咧？唔算太簡單。OK， 安全過關係咪？阿春你喺度做咩啊？佢考完試要發泄下。阿春，你唔係落堂咩？阿春話點解冇我份嘅？好啦，你過嚟啦，你過嚟，你望住我，你可以休息下喎。你想參與啊？你自由活動喎，我哋過去嗰邊參與啊。真係喎，俾你捉喎。平時唔俾我捉嘅喎，如果係唔想嘅話。阿春你咁黐纏嘅原來。仲可以俾你自由活動添，諗住唔關你事，你自己去 hea 下添。會咯。剪片剪到嚟呢度，發現條片原來已經好長啦，所以關於第2日嘅 B1 英文考試內容，我哋決定分拆成第2集，聽日星期日準時播俾大家睇。今集嘅內容去到呢度先。喺結束之前，想問下大家，你哋有冇試過考試嗰陣遇過啲咩好離奇嘅事？例如無啦啦俾人取消咗資格，或者好似春巴咁見到啲題目變晒亂碼，又或者遇過啲更奇怪、更無奈嘅情況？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春巴成日覺得自己考英文會唔合格，究竟最終佢考成點？聽日我哋會繼續分享 B1 英文考試嘅經歷。多謝晒大家收睇，我哋下集見，拜拜。